送俾他们。凉风有信，秋月无边，亏我是叫情绪。好比渡一年，笑歪生，貌歪更，乃系为一个多情寄也女，嗰位墨是把秋娟，大见佢聲色。與共聲情，堪我讚善啊！佢仲更兼才貌，從兩相傳，今日天力隔真福與佢難見面啊！時而歌奏愁情，對住馬經亮天，你睇下隻羊對住。仲有對雙臂燕啊，虧我情意在旁窗，我縱思悄我依一半啊，又聽得秋聲同
鎖住寒意，唉，我呢種情誰悲秋痛送玉啊，況且在黑途抱恨，你話對乜誰言？正係舊話約，舊約難遇。潮州信啊，新手心似海寬無邊，第一足傾啊，更添情。懊惱惱喺我懷人受不對，呢個月呢話完，又記得清流下夜後，嗰一晚中秋夜啊，我共佢並肩攜手呢，崇拜月漸捐，唉，我亦記不盡，記不盡許多情與義啊，都總係前面相愛，又復相連。自古話好事多磨，從古道啊，半有人力，半有天風塵月力，崎嶇苦啊，雞群混跡，暫且重拳，情英未遂，風君接，在是馬難讓，早敵邊似學得鬼臉歌調，嗰一段唐江鋪下，遊戲文章戰馬前，只望陪夜紅玉柱，太心遠，南橋千約，去放神仙，廣寒宮殿，無關疏啊，可受好遇不勸啊！
禮，多謝晒，多謝可心，多謝我哋可心嘅禮花筒，多謝心姐嘅為你舉牌，多謝我哋所有家門。Hello， 哎呀，好醒目喎，好識做喎！一翻嚟就首先先整咗2個禮花筒先，醒目醒目。你又知道我今晚8點半咁叻？你唔驚我困你麼？你冇驚我困你嘛？多謝77564，多謝晒。8點半有個入過一陣，咁叻！8點半嚟嗰一陣，咦，醒目喎！識得翻嚟先夾一夾，睇我今晚有冇遲到，諗住翻嚟罰我喎。多謝我哋文年哥，好事啲，多謝文年哥，多謝少姐，多謝晒。歡迎所有家門翻嚟，我眼角高，你眼角高，見我唔到，唔係，因為我冇留意到嘅啫啊！你入嚟你就打招呼啦，唔好心你知㗎，你依家咁嘅級別好難見得到你㗎。如果想顯眼啲，唔該你超過39級啊，咁會顯眼啲，同埋你嘅燈牌唔夠深色啊！係嘛？之前嘅好地地做乜要換號咧？39級幾好咧？你話？你又換號啊？小人物都明嘅，明嘅。哇！你都叫做小人物，神英哥都叫你超級管理咯，真係超級管家喎！你係。多謝珍姐。好啦。翻嚟家門未點亮燈牌嘅，點亮燈牌。新嚟嘅朋友未加關注，亦都加個關注，送個燈牌，點亮我哋嘅燈牌，點首曲好嘛？多謝晒先啦，多謝家門，辛苦晒，辛苦啦！我哋家門再點波讚先，我哋就嚟完成50萬讚啦，好快50萬讚，今晚60萬一啲壓力都冇。衝60萬讚，家門！一於今晚60萬讚嚇。好，咁我哋整首短短地嘅間場先，短短地嘅啊，今晚讚唔錯，梗係唔錯啦。嚟首永遠情長，好嘛？永遠情長送俾今。回家我次次對凄冷落求見諒，累到凄你捱幾受苦兩連場。我為生計到他方，更為子女作開放，信我職責做一個有情郎。為妻你萬苦也願償，一心一意不作意想，
炮光拋開不怕風浪，我懷念愛妻，夢中也未忘，決心歸來，要長駐故鄉。發誓與妻永在手，堅心自有福降，刻苦創業向上，作夫火煮，盡靠妻房。我輕輕對對，常常望嬌妻，快樂歡暢。我望嬌妻，將心事放，無用念既往，無用念既往，伴你偕老。孝鴛鴦兩情長，大家快樂情漫長。OK， 感謝嘉賓，辛苦點讚，多謝晒。好，咁我哋就點波讚先，咁點波讚先。博展社吧，係啦，我哋衝夠50萬，衝夠50萬，我哋繼續唱曲，好冇？先衝夠50萬先。多謝弘毅婆婆嘅為你舉牌，多謝晒弘毅婆婆。今晚清晰多了，今晚喺至工作室係更清啦。今晚工作室啊嘛，我清好到嘅。好，我哋咁，我哋40。Hello。係好耐冇見你，好掛住你啊！好久不見，真係好久不見。應該真係好耐冇見啦喎。係啊，真係好耐喎。15前，15前。15前咯，就係開15前見過咯。係咯。跟住就冇見過啦。跟住真實又冇見，視頻又冇見。係咯。手機連手機都冇見。乜都冇見。你嗰邊做咩喐嚟喐去啊你？喂，冇聲嘅。而家有聲啦。哦，你而家有啦。
玩嘢嚟，我試下你啫嘛。試下我反應。係啊，試下你聽唔聽到？拉多兩隻人聊聊啊，輕輕聊聊啊。拉咯，你拉咯，睇個咯。唉，頭先啲俾人打窿 Q 佢啦。你都會俾人打窿敲？係啊。邊個夠咁打咁夠膽？啲捐戲員，成成第3冇第4。咁有權啦，算啦，我都打唔贏佢，算啦咁啊。咁啊蝦你啫嘛，人哋都蝦我㗎，你真係。咁拉邊個？哎呀，我唔想拉陳國。唔想拉陳國？拉陳國，我實係第3第4啦。哦，咁樣，我啱啱拉咗，唔好意思。Hello，啱啱有人提醒11點。我點咗之後，你先講嘛，唔想拉陳國。唔好想撈佢料啦。我想我走啦，拜拜。唔係，你冇走，你冇走嘛？或者有我邊啲，捨得走咧？唉，都係自己人講呢啲嘢。走得去邊啦？風大雨大。或者有意外咧，哦，陳國航，或者有意外咧。唉，風大雨大，走得去邊啦？我或者有意外都唔定嘅啫，嗬。啊係。不過呢個可能性都好少，個機率就好似中獎咁。我只能夠話講呢啲。又係嗰句真係。拉多一位咩？你拉啦。我拉。我搽啲藥先。唔係咁傷夠鐘嘛？打到咁傷，骨都斷？唔係咁快啊！打到散沙。拗跛對腳嘛？冇係喎，勁跛對腳點？藥膏啊！揾邊位啊？我陳國敏啊！我揾邊個啊？你哋想揾邊個啊？因為你哋關注嘅人比我多啊，我係咁嘅意思。唔好問，揾邊個都咩㗎啦。唔係因為你哋關注嘅人比我多啊，仲文係哥多啲，咁嘅意思。仲文哥多啲。歡迎葉姐姐，葉姐姐幫我打佢哋。因為我揾得到嘅，你哋都揾得到，我係咁嘅意思。因為你哋關注啲人比我多啊嘛。係嘛？係啊。揾男定女你講得好似又係道理。揾男定女啊？男好啲啩，我哋已經3個男㗎啦喎。一拉成成你玩下咯。我拉佢唔一定接喎。拉佢嚟俾我哋玩下。哇！陣間你真係分分鐘玩翻轉頭。佢冇接我啦。我亦走啦。佢冇接我啦，點線？打啤啊！你學嘅俊文練到佢接為止。乜乜可以打啤？嗰個咩啊？唉，嗰都好搞笑啊！長嬌嘅咩歌？嗰個醜身係咯，用啲化州話唱嘛。啊！晴晴在唱曲哦。咁啊？點啊？拉到佢嚟咯！歡迎小姐。拉嚟咯，你哋拉咯。打到我傷到咩咁？而家要整啲藥，整到咩？邊個啊？成成啊？冇啊！佢第3隻佢都冇得贏我。佢都冇得贏你，佢贏咗你啦，你第4。我話咁第3都係輸噶嘛。你練咧，你練多次咧。佢接啦，佢走啊！又啟多謝小姐嘅墨鏡。咁冇撈佢料咯，唉，拉其他人玩料咯。乜人啊？睇呢個作林。都可以。又得拉佢哋玩下。反正我都揾男嘅啦，盡量。我呢度男嘅好啲。發哥仔、成成、作林、蝦哥、明哥仔，男嘅係咁多啦，冇啦，我呢邊。咁男嘅我都係呢幾個啦。就係咯，所以我頭先話你叫得我練，我關注嘅你哋都關注㗎啦，你哋冇所謂啊，咁咪你練㗎咯。係我哋練。係邊個去練佢嘅問題？係邊個去練佢嘅問題？
你連分分鐘都會接。佢截咗啦。凄涼凄涼，係啦。你連咗邊個拒絕啊？作林。作林同埋成成都拒絕啦。咁啊，明你唔哥仔呢？敢同你玩啦，陰講得笑嘅得。咁明哥仔呢？明哥仔未了。明哥仔你唔敢同你玩啦，已經。揀嚟啦。你次次咁講，我點答你咧？你諗到答咩咪答咩咯。喂，你搽完藥未啫你？搽完啦，唔係傷得咁緊要嘛，要搽咁意思耐。即係醜。俾打到我原先腳骨折，而家打到個腰骨都隻蚊骨折啊，插喺我隻手度啊！哦，個蚊骨折。係啊，因為佢咬到我腫到咩咁啊！唔穿啲蚊啊，即係大過隻牛啊！唔使咁嬌生慣養係嘛？唔穿蚊嚟嘅咩？嗯，係啊，我而家都仲個手都仲有幾粒喺度。你都有啊？咁大粒嗰啲喎，腫到喎，即係喺唔穿咬。又痕又痛嗰隻喎。呢度一粒，呢度一粒，係大粒咁大粒喎。你哋啲好似烏蠅咁大粒。你哋啲溫室長。唔係啊，我大到好似咬㗎嘛。花生米咁大粒啊！你哋啲溫室長大佢都係咁上下㗎啦，我哋長期俾佢咬㗎啦，又唔見我哋有咩？我哋一咬成牛皮咁樣啦，已經係釘唔入啊家下。可能我啲皮太嫩啊，我哋係咯，就係咯，就係咯。嫩白白嫩嫩的，黑黑嫩嫩的。唉，真係拜拜啦。咬你一啖咪賠咗條命俾你，你仲想點啊？又唔叫佢賠喎，肯定唔打佢㗎。叫咯。啊？叫啊？走咁啊！叫。走咁。不如小姐姐咁點啊？咁拉邊個啫？又拒絕，發哥仔。我發哥仔拒絕。係。明哥仔。嗱，我都話我呢邊有嘅，你哋都有嘅咯。拉吉祥過嚟3日打殘佢咯。冇。長哥我呢邊冇。冇。我冇。打佢500個心燈咯。冇撳。咁我哋男嘅已經冇邊個咯喎，已經練過晒咯喎。華少咯。哦，華少啊。你師弟咯。定點啊？你話事啦，係。我話事啊。嗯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咁嘅，唱緊首長曲《心願遺恨》，仲有5、6分鐘。所以咪等你咯，所以咪等。就等你啊！佢哋話。咪等你啫。打斷咗咯，唔知我哋啲姐姐。佢哋話冇你出現，呢場 PK 就唔打啦喎！佢哋話。幾位哥哥猛咁練我啊，練咗我幾次啊，各位家人。咁我哋唔緊要，一陣閉咪唱埋佢，仲有幾分鐘嚇。我代勞宣頌啫。即係然之後咧就你又想攞翻個第4定第3啊？你講。唔係。你仲想攞第2啊？我唔理你哋幾個點樣打崩頭打第1多，我想攞第2。咁我哋其實可以唔好打總榜，玩其他咩嘅，咪可以。我啲家人唔係好識啊，佢哋唔識啊。我哋都唔識。唔使識啊！每個人整個抖音或者飛機啊、大炮嗰啲咪得咯。我哋家人都唔識。點解你要講飛機大炮唔講嘉年華？嘉年華最後偷塔啊嘛。哦。係啊。係咯。你哋犀利啫，咁我哋上下保時捷好好噶啦，家人們。我哋啲整親都飛機大炮嘅。每人上嘅話喎，每人上一台有500台喎，真係得意嘅真係。咁啊係，你嗰度500幾人。唔係咯，最多人嚟你，咁用乜嘢俾你打？咁我哋點啊？我哋玩咯，你哋玩咯。我哋
榜5同埋雙尾數。打榜啊！榜5雙尾數。唉死啦！我唔好打雙尾數，唔好打尾數啫。榜5、榜10、總榜咁樣。雙尾數呢啲係運氣啊嘛。嗱 OK，我哋呢版咧就係我哋呢邊唔識打榜。我都係咁講，雖然我個榜我個總榜同阿陳國哥嗰邊係差好遠，但係都係打總榜算啦。啊，總榜啦，好麻煩啊！佢哋唔識嘅。好。總榜算。好。獎勵咩？講乜啦？獎勵咩？獎勵才藝得啦，才藝得。好。4、3、2、1定係3、4啊？都得。3、4啦，3、4啦。拜拜。你哋撳開始先啦，我撳啊10分鐘噶啦，啲大柱。我撳係2分鐘嘅，你哋撳啦，我真係2分鐘啊！鬼整。就撳2分鐘就打2分，撳咁快做咩？喂，手都快打完嘅咯。我要唱曲啊，唔好嘈啊！好嚟啦，家門，我唱埋俾你。等陣你唱曲先啦。好，拜拜。有嘅，拜拜。好啦，咁我哋家門，我哋又完成埋我哋嗰少少，仲有少少心願單啊！我哋頭先已經靠家門眾籌已經贏咗一場才藝噶啦，我哋唔爭在最眾籌贏埋呢場才藝嚟。好啦，我哋才藝局贏埋呢場，我哋就轉場。我哋仲有60幾秒啊，仲有60幾秒，仲有65秒。歡迎歐姨，晚上好，歐姨。係啦，我哋今日我哋仲差心願單嘅連理枝，我哋心願單仲差連理枝，我哋今日眾籌完成埋佢好冇？眾籌完成連理枝先，多謝晒我哋陳英哥，多謝梁神姐，多謝晒，仲有40秒。嗱，我哋要防佢哋兩個會偷塔噶，大家都2萬幾，一個嘉年華偷上嚟就輸噶啦。我哋仲有30秒，我哋既然打成咁啦，我哋就唔能夠浪費。多謝晒我蓮姐、喵喵姐、劉大姐，仲差3個連理枝家門，仲有20秒啊！嗱，個個都已經跟咗上嚟啦，分分鐘嘉年華偷塔啊！多謝晒梁神姐，多謝梁姨。好啦，完成咗啦，多謝蘭子姐，多謝梁神姐，仲有10秒加半，首次多謝我業隊嘅抖音飛艇，多謝晒我業隊，唉，佢兩個好在冇偷過嘉年華上嚟，咧成成嗰度都差啲偷成噶，如果我哋唔守，多謝晒，多謝我哋業隊，感謝多謝晒，真係。感謝，多謝晒，多謝我哋業隊，多謝晒業隊，多謝晒我哋開心果姐，多謝晒陳英哥，多謝梁神姐、梁姨、大星姐、蘭子姐、苗玉姐、劉大姐、愛蓮姐同埋所有眾籌上票未上榜嘅每一位家門，感謝所有家門嘅守護支持，完成心願單，多謝晒。好啦，我哋家門，我哋係啦，感恩守護就一波，多謝晒。唱完喎呢首歌，唱俾你哋聽下。哎呀，真係阿陳國武嘉誠佢都10萬8萬票。阿成1000幾票嗰時，佢5、6萬票啦已經。習慣咗，佢部車開得快啲，佢下下都係8秒起，超過8嘅真係。幾時先有你咁本事咧？真係。係為咗守你哋。你哋啊，睇講到阿陳國面都紅埋，唔係紅都面埋，紅都面埋。你猛咁講啫嘛，人哋都跟住你講啫嘛。唔係，阿俊文咧，我慣咗㗎啦，佢喺劇團都幫我宣傳咗唔少㗎啦。係啊，關嗰個。咁啊，多謝下佢啦，請佢飲翻餐啦。有。等我掹下車邊，依家就等佢得閒。等我得。嚟啦，我啱唱緊首《沈園遺恨》，仲有2分幾鐘，我唱埋。唱埋嗰2分幾鐘啦，咁就。真係過癮。好呃情咧。
人情我已生往生花易落，曉風乾淚痕慘，若沾心事已獨已斜難，難。好難啊，基本冇乜可能嘅想贏，好難。人成國，今非昨，夢雲上似秋千索，角聲寒，夜難散。怕人沉默，煙淚爭唱仲多，贏唔到就算啦啊！莫強追翻，世俗塵煩，苦恨怨永淌心間，提筆記恨表心丹，詞將世代已重讚。享於文壇，心願遺恨金剛關，心願遺恨。我問你咧就係話你想要第三定要第四啊？你仲係要第二？咁我都同第二差少少啫，第四嘅話仲差一大橛嘅喎，大佬，真係我同第二差一少少嘅啫嘛。都係一筆過。做小三嗰個做阿四啊，做到你一樖做阿四係嘛？一二三都係一筆過噶嘛，四就要兩筆過。嗯啊，所以喺一同二、二同三係差唔多啫。多謝四同一咧就差啲。我就輕輕就整翻一段好傷心嘅一把錢中劍啦。廣版個。廣版槍題嘛，槍料嘛。唱料咯，10分鐘咯。10分鐘至嘛。呢首曲長曲成首曲好好聽嘅，完整版好好聽嘅，好好聽嘅。我細個嗰陣時，我10幾歲嗰陣時我就學，好好聽。淚珠掛滿面，心間千絲萬箭穿。一朝翠花五內已亂，我自嘆自願文句蒼天，忍着鴛鴦美夢割斷，自己
萬戰處，面刀前仇和舊怨，又見此眼為利劍，願知清風風簪並低廉，嘆息我因緣那堪孽債冤前，追憶啲爽生為國冤，想夫妻堪稱屬冤，憶起血債每見風亂，今天我殺妻盡孝先，諸間決心復國先，銀雙心殺妻為雪冤。太難啦！辛苦。因聽佢撞後面有一大段經腔好靚嘅。係咯，邊度有得聽啊？邊度有得聽啊？你應該8度啦。優酷嗰度都有嘅，你有個係音頻嚟。全蒼紅正香，哦，嗰段嘢好勁。講嘅係全版咯。係啊，全版好好聽㗎，好好聽。即係平後優酷度有係嘛？平後嚟講攞嚟優酷係音頻嚟嘅，係啊，只有音頻呢個。好伴奏啊呢個。好啦，好，辛苦，拜拜，拜各位。辛苦晒，辛苦晒，哦，拜拜。拜拜啊 Hello，拜拜。成成跟住揾水落腳咁，走得特別快。啊，趕住啊，趕住啊。啊，拜拜啊， baby，拜拜。拜拜。誒，你唔識走嘅，唉。我唔係走噶，我係閃噶。拜拜。啊閃啦，扯啦，你扯啦你。我就扯啦。唉，因聽佢撞飯經。多謝晒我哋業隊同埋所有家門嘅守護，多謝晒。咦，扣一做咩扣一啊？無啦啦做咩扣一？有啲禮物可以選擇顏色，咩禮物啊？唔係啊，係咪之前我哋完成嗰個咩啊？可以揀顏色啊？咩可以選顏色嘅？咁得意？睇過。睇，我入嚟睇睇。禮花筒都有3個色。禮花筒我都話嗰陣時咧，我哋完成咗嗰個叫做咩啊？完成咗就可以上色噶嘛。應該唔可以啊嘛，禮花筒。之前完成咗嗰啲就可以。熱氣球都有3個色，係咩？點解我見唔到禮花筒？可以點讚，辛苦晒，辛苦我哋業隊，辛苦家門。禮花筒你先可以啫，我唔得。好啦，我哋家門我哋專場咯，專場啦。我哋今晚就唱粵曲就到此啊！我哋專場，車都有3個色。嗰個保時捷係啊，保時捷都可以。嚟首別話送俾家門。哎呀，你居然阿普你居然比阿可心仲遲。試試啦，試試啊！
說再見，茫然話再見，但個心路極迷亂，心境太混亂，感觸太混亂，有似心中抑或未曾斷。說再見，回頭望醫院，但覺苦悶慢慢沉澱，多少串舊事，多少個舊夢，盡變心底痴痴的懷念。今天起沒有了我，心中愛意有否變遷？今天起身邊失去你，但我朝夕在懷念。慢慢地回頭話再見，只會珍重不必掛牽。倘相信日後始終會會面，贈我衷心祝福跟懷念。總相信日後始終會會面，贈你衷風燭濕跟懷念。說再見，茫然話再見，但個心路極迷亂，心境太混亂，感觸太混亂，有似心中抑或未曾斷。說再見，回頭話再見，但個苦悶又漫長啲，多少串舊事，多少個舊夢，盡變心底痴痴的懷念。今天起沒有了我，心中愛意有否變遷？今天起身邊失去你，但我朝夕在懷念。慢慢地回頭話再見，自覺珍重不必掛牽。倘相信日後始終會會面，贈我衷心祝福跟懷念。總相信日後始終會會面，贈你衷心祝福跟懷念。仲有3萬幾讚，加埋我哋加油，我哋衝夠60萬讚。今天起沒有了我，心中愛意有否變遷？今天起身邊失去你，但我朝夕在懷念。慢慢地回頭話再見，只會珍重不必掛牽。倘相信日後始終會會面，贈我衷心祝福跟懷念。總相信日後始終會會面，贈你衷心給我跟懷念。總相信日後始終會會面，贈你衷心祝福我眷戀。辛苦，多謝晒我哋嘉門嘅點讚，辛苦晒我哋心心姐，多謝晒所有嘉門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嘉門想聽咩歌啊？你哋，我哋嘉門想聽咩歌？你講的時候說愛我。呢首歌啊，以前幾流行嘅，呢首歌以前好流行下嘅。其實以前我都識唱鄭源嘅歌，後嚟唔敢唱之後，好耐冇唱。以前要品
你都不再和我手牵手，我知道爱情变得没有必要问理由，感觉是唯一的出口，我们谁都无法太过强求。今天你突然变得极不自然的温柔，我惊喜过后没有感到快乐，反而有一种强烈的预感，你要选择好聚好散。如果我们真的相爱已经太难，我承认如今再说什么都已太晚。哇，呢首歌太耐冇唱。好，我哋聽日聽熟呢啲歌可以唱啦。多謝我哋業隊嘅禮花筒，多謝晒業隊，多謝晒。好啦，我試一下，好在做咩啊？感謝業隊嘅禮花筒，多謝晒，多謝我哋業隊金色禮花筒，今次係金色嘅，見到未？金色嘅禮花筒。咁我哋共同度過啦喎，家唔要瞓覺啦，係咪啊？要瞓覺啦，要早起啊！大家都早起。係啊，過咗工作室，因為呢個相機出嚟好啲啊嘛，對焦好啲。垂下眼睛熄了燈，回望這一段人生，望見當天今天，即使多轉變，你都也一意跟我共行。曾在我的失意天，疑問究竟為何生，但你驅使我擔起灰暗，勇敢去面迎人生。若我可再活多一次，都怕再可以在路途重逢着你，共去寫一生的句子。若我可再活多一次千次，我都怕面前仍是你。我要他生都有今生的戀意，沒什麼可給你，但求憑這闕歌。謝你風雨內都不退，願陪着我。暫別今天的你，但求憑我愛火，活在你心內，分開也共同度過。沒什麼可給你，但求憑這闕歌。謝你風雨內都不退，願陪着我。暫別今天的你，但求憑我愛火，活在你心內，分開也像同渡過。沒什麼可給你，但求憑這闕歌。謝你風雨內都不退，願陪着我。暫別今天的你，但求憑我愛火，活
在你心內，分開也像同渡過。沒什麼可給你，但求憑這闕歌。謝你風雨內都不退，願陪着我。暫別今天的你，但求憑我愛火，活在你心內，分開也像同渡過。多謝晒。多謝我哋業隊，多謝晒，多謝我哋業隊嘅萬丈煙花。呢個係咪唔同色啊？係咪呢個唔同色？點解會有幾個色咧？係因為我哋之前咧家門解鎖咗嘅，比如業隊解鎖咗嗰個抖音啊、保時捷啊呢啲，咪可以有幾個色揀咯。之前解鎖咗，所以就有啊嘛。多謝晒先。多謝晒，3個唔同花，係咯，不一樣啊，好睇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感謝我哋業隊，多謝晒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要瞓覺咯，你哋係咪啊？要9豬啦。依家早起，天凍啦，早起特別辛苦啊。家門早啲瞓，咁啊早起咧注意氣候。依家可能早上起床會有啲凍，所以家門要着好衫啊！辛苦晒，再次感謝多謝晒我哋業隊，多謝晒業隊，多謝梁神姐、神英哥、開心哥、苗玉姐、文年哥、孫姑娘、天使姐，我哋可心蘭子姐、愛蓮姐、橫毅婆婆。點解呢排唔見我哋蓮姐嘅？好多人唔見蓮姐啦！多謝晒我哋陳小姐，多謝晒文年婆婆、姨姐、喵喵姐、玉蘭姐、娃娃姐、魚英姐、團團，仲有漸娟姐，直播間嘅每一位家門，多謝晒，多謝家門，感謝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家門注意身體。蓮姐個號有問題，蓮姐號有問題。OK，咁啊知道啦。因為蓮姐係咯，出咗院之後見過佢1、2次，所以手機有問題。OK，咁我知道啦。好啦，多謝晒家門先，拜拜家門。